華仔啊！話最近咧，好似因為呢排咧，好似咁黑仔啊！我哋最近好似最近冇咩好事情發生，隻眼鏡又唔見咗，錢又唔成日跌完之後仲俾人偷咗，唉，都唔知仲有咩事啊！喂，哇，偏偏啊，係啊！最近咧就係我個銀包咧，唔知點解一跌咗喺街嗰度咧，跟住我喺度執翻啦，即係我行過冇機會啫，跟住我咧冇得發現個銀包唔見咗，係啊，真㗎！咁奇怪嘅最近，同埋咧最近嗰個香仔啊，同埋嗰個唔係嗰個腸仔啊，同埋嗰個小節咧，又喺度請假，成日喺度請假，請咗成幾個禮拜，咁做乜嘢佢喺度？喂，腸仔唔係香仔又嚟講啊！我請假又點啫？咪咯，請假咯，點解咪俾人記曠課留級啫嘛？咩事啊？驚咩啫？係咪好停停？喂，香仔，唉，我同你講啊，我最近都諗到個計劃，我決定炸咗嗰條橋啊！好，我就係摧毀晒呢啲所有嘢，我要摧毀呢個世界，征服世界。我咧依家最近咧整咗一個炸彈出嚟，哇！你知唔知呢個炸彈威力幾大？足以摧毀成個香港啊！嚟講係咯，呢粒炸彈雖然有糖嚟嘅啲，呢粒炸彈啊，炸到你哋班人啊！你哋乜嘢唔使去？咪咯，我嚟講，今日我哋兩個主要就係犧牲，我就想保衞市民生命，食屎啦！係咯，落地獄啊你！今日我點都好，我嚟講，我點都要炸咗呢一條橋，我炸咗啲嘢，我令到成個江條癱瘓，黐乸線！唔聽快咧，我哋依家去準備炸藥啦！好，叫咩婷婷啊？同我婷晒錢。你咩意思啊你嚇？點啊？你點啊？你係咪一齊整炸藥㗎嚇？係啊，頭點啊？啊！喂，軒軒做咩？嚇做咩事啊？最近聽到一個話咩小節香腸會嘅呢個故事咧，就話咩我要炸佢上面咧嗰個係，但係佢反而係匿名，但係有個會名嗰個人個匿名嚟嘅。但係咧佢就寫話咩咧？佢就想我要炸咗個香港，我要炸咗成條橋，我要炸咗啲車咁樣。咁低能個腦邊度啊？我總要啲炸完出嚟，全部入暗網啊！佢白痴咩？咩啊？肯定係假㗎嘛？係咯，肯定假，我唔信。如果真係我就係食屎啦，大佬！如果咁樣，我食得屎啦！喂，婷婷覺得呢件事係真定假嘅？我覺得係假嘅。係咯，肯定假。點解有人真係咁輕易整到炸藥出嚟咧？我都唔相信嘅。跟住嗰上次咩天堂列車嗰次都唔會有第二次啊！嗰次只不過係屠殺啫嘛。係咯。喂，同志，你企喺我後邊啊。OK。你前面嗰兩個，我企喺度，你已經俾人捉咗啦！你係咪想製造炸彈？我已經報警啦嚇！啱啱聽到有人報警，所以又捉咗咧。哦，係咩？嚇？係咯。死啊！你哋！喂，謙，有冇睇新聞啊？最近咧，好似話某一個地方有兩個唔知咩傻仔咧，好似殺咗一個警察喎。嚇！真㗎？唔係啊嘛？你俾我睇下。係喎，呢本嘢入邊雖然細啊，但係佢真係講到喎，冇理由㗎。喂，明明你覺得我哋而家可以做啲咩啊？喂，不如我哋真係去下嗰個咩工廠好嘛？我睇下嗰啲事情發生點啊？點去啫？你揾幾日咯？3日後啊，好嘛？好啊，3日後咯，我哋一齊去嗰個工廠好嘛？好，就咁話事。我成功研發到4隻炸彈啊！分別係香口膠炸彈啦、香口膠炸彈啦、呢個唔知乜嘢春袋炸彈啦、呢個唔知乜嘢炸彈。我今次要裝喺個天狗度，聽定咁樣，香仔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！依家去啦。係喎，大家以防萬一咧，今次帶定啲武器啦，我驚咧會搞出事啊！得啦，知道啦。好，嚟啦，行啦，停你。嚇！唉，又到屯門啦，日都喺度咧揸屯馬線啊，上車。婷婷，唔係，香仔，香腸，我喺度啊！嚟啊，全部人唔好喐，
OK 啦，冇嚟啊！冇手啊！我只係啱啱好出世㗎咋，唔好扮我頭。警報器。喂，係。啊 ，OK，依家即刻迅速嚟到屯門站。好，喂，咁多位兄弟，快啲出發！上，快啲上！警察，企喺度，唔好喐！我哋特警嚟啊！喂，停！屯門站嗰度咧，好似出咗事喎，不如我哋過去幫手好唔好？好，唔知佢哋俾唔俾，但係人名唔知乜嘢關，隨便行啦，快啲去屯門啦！睇嚟嗰邊真係出事喎，有人劫持咗架車喎，唔好亂嚟啊！放低手上嘅武器。放低。係咩吓？喂！死啦！仲有你。喂，你小心！冇嚟！華仔，放開我，小心啲！你喺度整緊，你落嚟啦！放腰，唔緊要啦。華仔、小文，你哋喺度好唔好？我哋一齊冷靜啲，等啲警察處理好唔好？救命！搞掂晒啦！停！喂，腸仔，拎炸藥，坐落架車度，快啲！好，我哋而家圍封晒成個入月台嗰個位先，快啲！大家快啲圍封下。先生唔好意思啊，依家呢度封，好似，喂，婷，啱啱咧聽我啱啱聽，快啲上！佢好似入到站喎，咁點算咧？佢就係上嗰班車，唔係諗住安大打入啊！真係，好似嗰隻小資同埋香腸嚟。喂，陳飛、華仔、小文，跟住我。OK， 好。唉，上車。裝炸彈。呢度裝一個，裝完，搞埋屎先。只要撳到呢兩個掣，就其中一個炸彈爆開。但係香仔，而家唔需要你啊！你而家唔需要你啊！幫我裝完炸彈，你個垃圾！婷姐，開車站坐，快上！喂，唔係啊嘛？佢真係裝炸彈啊！喂！點算啊？點會有㗎？我仲唔上車做一個 K？ 開車啦！冇啊！喂！加快，到兆康咯喎，撳引爆，嘣！爆咗啦！行快啲啊！
嚇咩事咩事？睇下嗰個咧，有冇後備車啊？嗯講清楚啲啊！我唔理啦。總之等下睇住我翻嚟啦。嗯，嘣 ，OK， 咦，真係有一格喎，即刻上去先。希望可以撞到兆康嗰一架車尾啦！我唔想連兆康都成為爆炸點啊！希望炸喺條海度啊！到兆康，到兆康！控制控制控！又到天水圍咯，浸！喂，謙謙，我已經裝好咗啦，喺嗰個橋嗰個位咧，我已經裝好咗啦，所以咧，而家由我嚟引爆啦，咪得，好，我知道嘅，又有。停啦！好，我已經準備好啦。軒軒，和仔，下世我再做你兄弟。引爆！停車！媽咪一。